今日咧好似唔係好多啊，因為我轉咗隻新嘅洗頭水，咁咧算啦，都係冇磅啦。既然大家都唔係咁在意個磅數究竟有幾重，其實真係唔係好多，嚟嚟去去都係呢一注，其實好少嘅啫個量。咁不如欣賞下啲紙巾化開吸水嘅狀態仲好啦。又乾咗啦，起碼張紙巾表演索水嘅功能好似仲好睇過，真係要就上去磅啦。咁啊，嚟飲落去，冇重量，冇反應，唔緊要啦。咁我哋都係黐住佢先啦。OK，黐喺呢個27號。好，仲有幾日？咁就完成㗎啦，就咁啦。